좋아해 이 노래가 너에게 닿기를 Oh my baby you're my lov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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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너만 보면 난 뜨거워져 ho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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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Every day every night 너만 생각해 이게 사랑인가 봐 Oh my honey you're my bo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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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너와 함께라면 행복해 Jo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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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pink pink love 너에게 줄게 나의 모든 사랑을 Yeah yeah ay yeah yeah ay yeah A to Z 너와 함께라면 okay 하루 종일 너만 생각하는 나는 babe 핸드폰 배경은 우리 사진인데 친구들 보면 또 너 얘기야 해 주말 데이트 영화 보고 카페 가고 손잡고 거리 다니면서 홍콩 올드 무비 팬 장국영, 주연발, 얀조이, 제키챈. OK， 너무 Thank you。 액션。 哇！頭先喺機場其實有啲混亂啦，因為我今晚係搭夜晚嘅機過嚟啦，咁到首爾已經係呢度時間嘅10:25，咁我搞掂晒所有一切咧，離開機場咧其實已經11點，咁嗰陣時咧其實就係最尾一班巴士啦，跟住嗰個機場快線即係快嗰班車咧已經冇晒，咁我就死死地去搭的士，但係個問題就係咧。我係揾唔到條的士線喺邊度嘅，仲要係我係見到啲的士啦，咁跟住我揾咗個司機哥哥，咁我係俾咗 Naver Map 俾佢睇啦，跟住佢上面係有顯示韓文，佢都係唔知嗰個地方喺邊度嘅。咁好彩咧，最尾就有一條的士線啦，咁佢嗰度有一個哥哥係幫手，咁佢就用佢哋嘅方法溝通咗啦。咁我就遇到一個勁好心嘅司機，跟住佢好開心啦。咁佢就喺度講韓文，咁我就盡量理解啦。大概意思就係話佢其實就住喺我酒店附近5分鐘，跟住佢就話我做完呢張單我就可以翻屋企瞓覺咁樣，跟住佢好好人啦，因為佢送到我的士門口，咁佢架車泊咗喺邊啦，佢仲要係幫我拎埋個篋，跟住跑入去酒店，將我個篋咧擺咗喺大堂嗰度，仲同大堂啲人講話我喺香港嚟嘅 check in， 跟住超好人，跟住仲要將的士單咧係俾咗一個少少嘅 discount 俾我咯，就順利嚟到酒店啦。咁我今次喺首爾住嘅係 Shilla Stay Maple 啦，咁 Shilla Stay 咧其實喺韓國都係一個連鎖品牌啦，都係啲我諗係啲輕便啊商務型，咁所以其實你見到咧間房係簡簡單單嘅，咁佢呢個嘅 location 都好方便啦，咁離地鐵站都係幾分鐘嘅路程，咁同我頭先咧搭的士經過咧就見到樓下有2間便利店啦，有間七仔同埋間 CU， 咁我都覺得都係幾方便嘅。你唔好睇佢咁簡㗎，佢用嘅洗頭水同埋沐浴露嗰啲咧，全部都係用個試炭嘅，個馬桶係自動馬桶。我想講咧，呢個廁所勁好啊，因為咧佢係有一個咁樣嘅架俾我擺部機喺度啦，咁我拍嘢好方便，同埋因為佢有個玻璃面咧，佢又唔會俾啲水彈濕喎。By the way，大家嚟首爾咧，真係奉勸大家千祈唔好用 Google Map 啦，因為係唔準唔 update 嘅。咁大家咧就去 download 個地圖叫 Naver，就係佢哋本地嘅一個地圖啦。咁先會揾到比較準確嘅搭車資訊嘅。咁我而家就洗面沖涼先，我哋聽日再見啦。Good night。好得意啊！佢會有個好緩慢嘅動畫話俾你知架車去到邊。早晨，我而家行緊去合歐亭，咁就食咗嘢先啦。我啱喺地鐵站行過嚟咧，原來有啲餐廳，跟住成條街咧都係啲紫菜海帶湯嘅味道咯。
完全唔想出去，一直喺度望眼睛。係我而家係30幾度，差唔多40度，係有一個 heat wave。點算？風想離開呢度。好熱啊！好熱啊！好猛烈啊！熱啊！大佬，好熱啦，唔係講笑啊，大佬。而家係求其見到一間鋪頭都要行入去涼一涼個冷氣。嗰個太陽咧，成日啲手手腳腳度咧係興啊！哇，好熱啊！我而家其實就喺江南區嘅伊美一條街啦。咁我今日咧就 book 咗間診所啦，係去做一架機叫做 Surf。咁嗰架機咧就應該係大概舊年出㗎啦。咁就聽講咧，佢係可以有 thermage 同埋 HIFU 嘅效果。咁其實咧，我都係想做翻個 jawline lifting。其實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呢條片同埋上次去上海嗰條片咧，我個 jawline 下巴咧就應該係尖咗啲嘅。原因咧就係因為我5月份嘅時候咧去咗打 Botox 喺個咀嚼肌嗰度，跟住順勢咧做埋 HIFU。咁我今次咧都想去試下呢架 Surf 嘅機咧，因為聽講做一次咧就可以 keep 到1年嘅效果啦。好啦，我就係要嚟呢間。我到咗佢哋6樓嘅 reception 啦，咁呢度咧就好寧靜、好舒服啦。咁其實我有啲驚，因為真係太靜。同醫生做完個 consultation 之後咧，佢覺得我都係做 art therapy 啦。咁而家就要搽呢個 numbing cream 啊，止痛。好驚，仲要敷30分鐘。Wish me luck. Well, it's video. 哦。搞掂喎！其實咧就真係唔係好痛喎。佢係有幾下啦，尤其是我係呢啲位啦，同埋靠骨頭呢啲位咧，有幾下特別痛嘅。其實整體嚟講咧，我都係可以接受嘅。咁今次我嚟呢間診所做 art therapy 啦，會將個價錢擺翻喺度啦。咁呢間咧就唔係特別平嘅，但係我都唔覺得佢 overprice 啦。咁我 book 嘅係晏晝2點半嘅 appointment 啦，嚟到而家其實都差唔多5點半咗3個鐘。其實個療程咧本身就半個鐘左右啦。咁但係佢由我嚟到填 form 啦，跟住影相啦，跟住去見醫生，其實嗰個過程咧都已經1個鐘。咁跟住你confirm 咗之後就俾錢啦。咁佢完全冇 hard sell 嘅，同埋個價錢都好透明啦。因為其實我嚟之前咧，我有喺 WhatsApp 度問到佢哋啲價錢，咁佢哋都係會照覆翻嚟，咁冇隱藏式消費，所以我覺得 OK。咁同埋我最尾做 art therapy 嘅時候咧，都係嗰位醫生親自做，就唔係好似喺香港咁可能咧會係美容師做。咁我覺得呢個價錢啊，成個服務都好好。咁佢亦都有一個英文嘅同事啦。其實如果你想講中文咧，佢都有嘅。咁佢全程咧都會陪住你，咁成個講解咧都係好清晰嘅。
OK，我而家簡單化翻個妝啦，唔知大家可唔可以睇到個區別咧？其實嗰個效果咧，就應該要等差唔多1-2個月咧先見到。咁但係咧，其實我頭先啱做完 treatment，我咁樣摸自己個下巴咧，我已經 feel 到呢2嚿肥肉咧，其實薄咗好多啊！啱搭巴士嚟到新沙洞嘅林蔭大道啦，咁好明顯而家呢個季節咧係冇顏杏葉嘅，所以其實有啲失望咯，冇乜特別咯。咁 except 係真係成個 feel 有少少似去咗東京表參道，跟住走咗入去青山咁樣。呢度我覺得好似普通啲咯，因為我今朝早喺阿歐庭嗰邊咧，佢有啲潮牌嘅鋪頭啦，咁每一間鋪頭咧其實都裝修得好靚，即係好似自己都有自己一個小展覽啊，或者一個 installation 咁樣，咁所以其實好多大攤位。呢度就普通咯，就係你求其去邊度行咧，嗰間鋪頭都係一樣呢個感覺。同埋好多鋪頭究竟係熄咗窿，定係閂咗門啊？我諗到此一遊，我走啦。我而家搭車去明道去會下我 friend， 因為其實我今次咧嚟首爾咧係我個加拿大朋友啦，佢嚟韓國去放假。到此一遊，同 Apple Store 打個卡。Not bad. Not bad. No, not like wow. Okay, the crab is better? Okay, I'm not having the shrimp then. D Museum 啦，咁其實佢係一啲類似 interior design， 其實有啲似去睇示範單位。咁有3層，跟住佢每一層咧都做咗啲唔同 style 嘅室內設計咧，同有啲傢俬可以睇嘅。咁我哋而家去邊啊？我哋而家去 shopping。
Do you think the camera is gonna catch the scene? Was it like cricket? 好熱啊！啲線都覺得好熱啊！我都覺得好熱啊！哦，好靚啊！桑拿，桑拿，好似一個桑拿。香港嘅就桑拿。This is like blasting heat, just right on you, right on your skin. 好熱。呢個 vlog 咧係一半嘅 content 都話好熱啊！ Use hand to hold up the pan. 我覺得你個樣勁似你準備咗去洗腳咯， I know. 洗腳阿叔。 But what? Maybe it's good for cooling your feet. Yeah, you're not doing it right. No, Yeah, you're not doing it on camera. I'm not doing it off camera. 好真係啊， It's just that's just me. 走開。So they put the sales stuff in the sauna room. Wow, it's very like strategic. Boil house. 但呢度個 lighting 好靚，白雪雪，你睇我幾靚？超靚！但我覺得呢個綠色好 fresh 喎，呢個好靚。你中意呢個多啲？雞髀。Sure, right? It's good look. You look like a king. That's really cute. 25% off. Yeah. Oh, it's actually called 雞髀啊！買咗呢個。Let's go. Actually, where are we going?佢唔會好韌咯，佢唔會好韌，同埋佢冇嗰陣豬嘅臭味。呢度整就少啲，呢個就好味，個大醬好味。再戰明洞。呢個好得意啊，波波啊！Oh, this one，呢個係個首爾塔啊。Yeah, this is really pretty.
聖水附近買到我中意嘅呢個睡衣牌子叫 Junido 啦。咁我就先補咗一套呢個啤啤啦。咁其實我而家身上都着緊一套啤啤，不過呢套咧着咗好多年㗎啦，所以我補翻啦。咁另外我買咗呢一個，咁呢個就唔係短袖嘅，佢有少少應該係背身有啲 ruffle 咁樣樣啦。咁佢個花咧就都幾靚嘅，有少少係咪有少少 Dior 嘅感覺？跟住就係頭先我哋喺明洞 Olivia 買嘅嘢啦。其實我真唔係買咗好多嘢，咁全部咧都係佢哋啲熱賣產品。買咗兩支而家韓國好興用嘅 Sunstick 啦。咁呢個係一個優惠嘅孖裝嚟嘅。其實本身咧我係想買另外一個牌子啦，就係 OBGE 嗰個，大家應該成日喺 Facebook 咧俾佢啲廣告燒到。咁我試過咧就發覺其實嗰個咧就有少少粉粒感啊，有啲 powdery， 咁其實反而搽咗之後咧，喺隻手度咧都係好似有啲嘢，咁但係呢隻咧佢嘅感覺反而係比較 waxy 啲啦，咁但係咧你唔會覺得佢油淋淋嘅，咁我就買咗呢隻試下啦，睇下好唔好用。跟住就有呢一個唔使多介紹嘅空姐噴霧啦。咁其實我自己就唔係好噴嘅，不過我媽咧特別中意用呢啲 misty spray。咁我噴過啦，其實都幾霧嘅出嚟，即係唔會飆水珠嘅。S Nature 嘅保濕 cream， 咁我買呢個咧係大 size 加細 size 啦。咁加加埋埋咧就有90 ml。呢支 Too Cool for School 嘅臥蠶筆01號色。畫出嚟呢個顏色好靚啦，同埋好滑，咁同埋價錢好抵，冇理由唔買啦。Hera 嘅呢支 Lip Gloss 色號係422，佢隻顏色咧係一隻係人都啱嘅 Nudie Pink。VDL 呢個 Blush 色號係01號 Bouncing Peach。大家首先嚟欣賞下佢呢個包裝，哇，個質感超正。同埋我買到嘅呢個咧，應該係個 limited edition 啦，咁佢印咗花嘅，好靚啊！定妝噴霧咧，我就買咗 JSM 呢支。咁其實好多人喺 Olivia 咧係會買粉紅色，真係好熱賣，佢哋擺喺門口一排嗰支啦。咁但係我都睇過有啲 review 咧，就話可能佢控油控得太犀利啦，咁反而咧佢就會抽乾晒塊面啲水。咁我就唔想試嗰支，就買咗呢支 JSM 嚟試下啦。咁最後我都買咗一盒呢個橄欖檸檬啦，一盒南瓜茶。順便講埋，尋日喺 Varish 咧就買咗佢哋呢個嘅 Cool Fit Signature Bra 啦。咁我就買咗粉紅色，跟住買咗一盒乳貼啦，同埋另外一盒Nude Bra。不過咧佢呢個係 Demi Sticky Bra 啦，咁所以咧你着低胸少少咧，應該都係唔會突出嚟嘅。大家睇下韓國係熱到啦，佢一日就出咗18個高溫酷熱警告，好癲啊！早晨，今日喺首爾嘅最後一日啦，咁我就嚟到龐皮度博物館嘅展覽。咁其實龐皮度博物館咧係喺法國啦，咁喺世界好多地方咧都有唔同嘅展覽。咁韓國呢個展覽咧就係今年6月先開嘅。而家就喺佢哋個 lobby lounge 度，大家等我拍下先啦。咁其實我哋尋日咧都去咗另外一個博物館叫 D.M.U 先，咁但係好可惜佢哋就唔俾拍片，咁所以咧只可以俾啲相俾大家睇啦。咁希望今日呢度可以拍啦。
正咯。Can you see that this is a guitarist? 但我想講咧，呢啲 Cubism 嘅展覽好好玩啊，因為你每一幅畫咧都係好係嘅。Yeah, I like that. Oh, please wait a minute. Oh, cute. Oh, it's me! Very Yay! cute. Saved. Olive 啊！唔係 Olive 咩？我錯啊！我好涼啊，都係。我真係好靚啊！呢個點算啊？勁想買啊！而家。我哋而家嚟到安國站，咁我哋就 book 咗餐廳咁樣食啦，所以而家咧先喺北村度行一行先。我今晚就走啦，你係咪好爽咧？你係咪覺得我好煩啊？好乞人憎咧？我知㗎啦，講出你心底説話。Too bad. You can't escape me. I'm gonna see you in October. Oh, it's like sweet plus Lovely. 我好中意嗰啲嘅。哇！呢個好 lavender。It's like you were at a lavender farm. 黐線嘅。She's not too classy. 係，佢冇乜點改變到個味道。For me, I think it tastes a bit more silky. Like, Yeah. I think It's very sweet. oh, 我覺得呢個好唔同，但係我覺得呢個咧，佢有少少，因為 lavender 佢有少少，即係嗰啲 herbs 嗰啲苦味嘅，呢個有啲苦，但係呢個咧 citrus，yeah and citrusy，係有少少咯。yeah. 但係我都未嗰個，但係我都未嗰個係有少少 herb，有啲苦。咁俾啲 taste。That's a nice thing. Whose nice idea is that? 靜雞雞勾到呢啖殘餘嘅烏蓮果。
個係咩啊？應該知梅菜肉餅。好味，但係呢啖好多海鹽。好味，好味。Happy，叫 Happy 冇 Happy。Oh no！ 我哋就要講拜拜啦。See you. Bye bye. See you soon.